唔係啊，鼓勵多啲人打狗針啊！啊，張伯啊，你好好啊，你肯攞只狗嚟打狗針，係一個好主人。鼓勵多啲人嚟到一齊做，你教育下成條村啲人幫下手閹狗、閹貓，唔好俾佢哋生啊！係啊，呢只狗養咗10幾年啦。養咗10幾年㗎啦。哦，都生過好多次咯。哎呀，你冇拿手啦，用口對㗎咯。佢嗰只狗都閹咗啦，我幫佢閹晒啦。我隻狗啦又冇閹嘅，閹咪走，加咗橋仔，生過好多次喎。我橋仔要閹咗就好啊。啲狗仔次次去晒邊啊？咩呢個點啊閹啲狗？嚇？點啊？有狗仔喎。哦，啲狗仔走晒邊啊？我知以前嗰啲狗仔去晒邊啊？以前狗仔嚟講，我送搬人家咯。哦。我送搬人家，我叉到家婆你送搬人家啊，對面啊狗仔啊。好多人食狗啊，唔好送啊！我唔會啊，唔好送啊！我手走我就搬人家到水頭幫緊因為人家嗰扎鐘唔會動，我唔會抌到。你心地好好啊！係啊，你又錫佢哋。唔使返工啊？係啊，我唔使返工啊，冇咁勤力啊！我用咗幾十年狗啦，但係呢種10年狗啊，唔會咬人㗎，我小就好鬆。叫做咩名啊？阿黃嚟嘅。阿黃嚟，狗啊！阿黃啊，好忠心啊！佢哋識睇門口。係咯，啲人啊叫啲人唔好抌狗，唔好殺狗，唔好食狗啊。唔知啦，我哋拜阿公啊，我哋無信之祖拜媽娘嘅。哦。我拜阿媽啊。下輩嘅咁苗興，我都種啲嗰啲蟬香啊、香爐啊，乜嘢都我買嘅啊，佢哋阿媽娘啊。哦。隨便都有嘅阿媽娘啊。哦。白啊薑啊，喺嗰啲阿媽香啊，嗰啲香爐啊。琴日嗰包狗糧我俾你去咗邊啊？有冇俾佢哋食啊？有，我攞翻嚟啊。哦，我聽日再攞多幾袋俾你啊。點使啊？我聽日攞袋貓糧俾你餵呢隻貓，呢隻貓好靚啊！應該要喺下底俾出讓人家幫我個咯。我幫你閹埋啲貓啦，過2日嚇。唔使啊，唔使閹，我自己就閹。哦，你自己閹啊？係啊。你用咩閹啊？用啲蟲一幫下手，我就自己睇咩睇啊。冇好。好貴嘅。佢哋好痛㗎，唔好你要麻醉㗎。啲仔嗰下都睇到嘅。啊！我後生啫，我知啊。不過我收辦法大南村打回生意啊，一冚唪唥。阿張小姐話你好好心啊，張小姐好好啊。都係啊，走啦。等埋先啊，好，影翻哦。